大家好，今日我將會分享一本書，就係被討厭的勇氣。呢本書嘅作者係岸見一郎同埋古黑史健。咁呢本書就係以青年同埋哲學人嘅對話形式而寫嘅，特別簡單易明。簡單嚟講，呢本書就係幫我哋解決日常各種嘅心理內耗，就例如係我哋會成日在意人哋嘅眼光，習慣性討好人哋，亦或者係因為人際關係而心煩，成日糾結過去唔敢改變等等。呢本書同我哋講，其實好多人嘅煩惱都係來自於人際關係啦，因為我哋成日去諗究竟點樣先可以得到全部人嘅認同呢？但係其實呢本書同我哋講，我哋唔應該成日去咁樣諗，而係敢於俾人討厭，咁樣先可以做到最真實嘅自己。呢本書我覺得有兩個重點係最值得學習嘅。第一就係活在當下，唔好內耗自己啦。其實好多時候未發生嘅嘢，我哋就唔使成日去諗，可能會個事情會好壞啊，或者其他負面嘅一啲想法啦。我哋更加唔應該成日去糾結已經過去嘅事，就可能例如係今次考試又考衰咗啊，就一直擺喺心裏邊，一直過唔去。我覺得咁樣係冇必要嘅，亦或者係可能都未考試就已經覺得可能我今次考試又要考差啦，或者點樣，就成日擔心自己可能會做得唔好啊。我覺得咁樣反而會令自己心理壓力太大啦。所以其實我哋應該過好當下，咁樣可能心裏都會輕鬆多啲啦。咁第二點就係太在意其他人嘅目光啦。我覺得特別係喺我哋呢個年紀嘅學生嚟講，我哋就可能成日會驚人哋點樣評價自己啊，可能驚人哋對自己有啲負面嘅評價，或者驚人哋會唔鍾意自己啦，所以就成日就住人哋。但係我覺得咁樣反而係委屈咗自己。我覺得我哋根本就唔應該咁樣諗。其實我哋做自己嘅話，可能就更加多人鍾意呢。同埋其實如果其他人唔鍾意自己，我哋因為咁樣而改變自己，都即係失去咗自己本身原有嘅性格或者特點咁樣啦。所以我覺得自己開心就好。睇完呢本書之後，我都獲益良多。我明白咗好多嘢，就例如係其實我之前會覺得其實俾全部人鍾意先係成功啦。但係呢本書同我講，其實根本就唔係咁樣咯。真正嘅自由其實就係擁有被討厭嘅勇氣啦。我唔使去迎合所有人，都唔應該為咗討好人而委屈自己。就算有人唔鍾意我，咁都冇關係嘅。同埋呢本書就打破咗我固有嘅認知啦。佢話過去嘅經歷從來都唔係困住我自己嘅理由。好多人都會拎原生家庭或者過去嘅傷痛做藉口啦，覺得自己冇辦法改變。但係其實過去發生啲咩都唔重要，都已經過咗去，其實都冇辦法改變㗎啦。而最重要嘅其實係自己當下嘅選擇，即係可能我而家可以揀，我繼續停留喺呢度去諗點解我之前做得咁差咁衰。但係其實你同時都可以揀，我而家重新開始，而家就即刻係一個新嘅生活。咁樣其實我覺得可以做到自己鍾意嘅樣，而唔係去迎合人哋。最後我想同大家講，其實我哋唔使事事都追求完美，都唔使同人哋攀比。即係
呢個世界上其實冇人係完全咩都做到，咩都係完美，所以我哋更加唔應該要去諗點解自己做得冇其他人好，因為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大家都有唔同嘅特長，我哋更加唔使活在其他人嘅期待裏，即係可能你嘅屋企人想你考到點樣嘅大學，或者點樣點樣，其實都係睇你自己想點，可能你自己想去另一間大學啊，其實你鍾意就好咯，同埋都要接受自己嘅平凡，敢於俾人討厭，咁樣先可以活好當下。其實你只要明白呢個道理，就會發現其實生活係覺得好輕鬆，好輕鬆。今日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呢本書。